你有冇試過返到屋企總係覺得唔太舒服，講唔出邊度有問題，但就係個人散散地，心口翳住，瞓極都唔夠精神。其實你想知道自己住嘅屋企乾唔乾淨，能量通唔通暢，唔使請師傅，亦唔使複雜嘅工具，你只需要點一支香，答案自己會話你知。點着支香之後，如果你見到煙四圍散開，飄忽不定，煙會分叉，斷續續，甚至向左走一批，向右走一批，完全唔集中，咁就說明呢個空間嘅氣場可能比較雜亂。住喺呢類空間入面，人自然會冇精神，容易攰，覺得悶，瞓得唔踏實，甚至成日扎醒。咁點樣改善？你唔使做大清潔，亦唔使搬屋，你可以試下我哋研發嘅呢款沉香度沉香。做法好簡單，每日點3次，每次1支，放喺客廳或者睡房都得，空間唔使大，最緊要通風自然。第一次點嘅時候，煙散開，亂竄，好正常，唔使驚，唔使懷疑，嗰係支香喺度幫你清理空間，拆走嗰啲黐住嘅悶氣。只要你堅持每日點，最快1個星期，你會發現煙慢慢變得集中凝聚，最後係一條直線，穩穩陣陣咁一柱衝天。嗰一刻你就會知道呢間房終於開始真正屬於你啦。點解係沉香度？識香嘅人都明白，沉香嘅價值唔在於價錢，喺於純粹我哋揀嘅沉香唔搶唔燥唔刺激，冇化學添加，冇人工香精，老人家細路仔甚至有鼻敏感嘅人都可以安心用佢。唔係咩玄學，就係最樸素嘅植物力量，令空氣乾淨啲，令呼吸順暢啲，令個人靜落嚟。你唔使刻意做啲咩，只要俾支香慢慢去做嘢。我會建議你拎2盒翻去先，用1個月，每日點3次，朝早1次，醒神清一清成晚嘅沉悶空氣，晏晝1次安頓，喺屋企工作或者休息都更集中，夜晚1次收心，為瞓覺做好準備。1個月之後，你回頭睇下，睡眠係咪沉咗，少咗扎醒？喺屋企係咪放鬆咗，冇咁易操？嗰啲講唔出嘅唔舒服，屈住嘅感覺係咪悄悄咁唔見咗？咩都喺度變好。你可以試1個月，等你嘅屋企話你知答案。